好有認同啊！你背後嘅貓，即係想搬埋入去喎。哇，Jessica，最近咧我同係啊，我最近咧同我啲朋友傾開偈咧，講開你啊，分享你啲坦洲嚟咁啊。佢哋即係都係性價比高啦，咁但係佢哋又問咗好多嘢喎，就好似話咩香港人買內地樓會唔會好麻煩啦？收樓標準又點啊？個地區係咪又好遠啊？同埋點解要考慮中山、坦洲又唔考慮其他咧？好多問題啊！所以今日咧就要麻煩你咧一次過答。尤其是咧，最近咪有個樓盤好似叫做咩啊？盛世年華家園啊，咁啊，盛世年華家園係啊，咁等佢你嘅分享下，咁俾佢哋知道下喺條片咧，到時我叫佢哋睇下啦，係啦。哦，其實係因為點講咧，即係就係咁嘅。你啲朋友都問得好好嘅，第一樣嘢嚇，即係肯問你咧，就即係有興趣啦，同埋真係即係問得咁仔細咧，即係話其實即係對於嗰件事咧，都真係幾有誠意咁樣嘅。咁其實就首先就對比一下啲數據俾你啲朋友可以聽聽嘅。咁其實咧，知唔知道香港新界北區咧，粉嶺中心？即係嗰邊啲地方啦嚇，咁其實實用尺價咧都要過萬蚊尺嘅港紙，係啦，港幣過萬蚊尺，係嘛？北區嗰啲係啦，咁即係話佢差唔多成萬蚊尺咧，咁啊圍到咧每個平方米嗰個平方米嘅單價咧，大概就差唔多係港幣嘅13萬左右嚇，咁就係1對13萬幾嘅比例啦，係嘛嚇嗱，即係咁計啦嚇。咁而坦洲嘅盛世年華家園咧，咁佢個單價嘅均價咧，其實都係1.6萬嘅人民幣一個平方，咁即係大約圍到咧就係港紙嘅18,000蚊，係啦。咁啊18,000蚊，但係你叫佢新樓喎，18,000蚊相對於呢個就係13萬蚊嘅平方。係啦，即係兩個價錢。咁咧，而佢足呢個嘅比例咧，係香港嘅7倍。係啦，即係平香港嘅7倍，你理解？哇！其實7倍，我哋嗰邊生活唔錯喎。係啦，即係話你買一個80幾方嘅88方、83方，而佢有3個房嘅單位，即係話83個概念係咩？即係圍到係我哋嘅930至940尺左右啦，係啦，咁上下間嘅尺數啦，係啦，咁而佢首期咧係講緊俾緊15萬嘅首期，咁每個月咧月供即係以30年嚟計咧，就月供係4000蚊左右，咁你覺得呢個價錢夠唔夠震撼咧？嗱，而家你睇等間咧，我哋就會俾你畫面嗰度咧，又再睇下咧，即係睇片入面咧，我哋都會影下嗰啲實地嘅交樓標準俾大家睇下，即係譬如包括就係咧由門口開始入到去嘅，即係譬如你見到由門口開始咧，就係啲實木門啦，有埋紙毛嘅嗰啲門鎖啦，即係電嘅門鎖啦，天花燈槽啊，一啲好靚嘅灰紋地磚啊，廚房入面嗰啲3件套啊，即係3件套通常，即係你見到成日咧講國內嘅樓盤就話，通常發展商都送3件套，咁3件套係咩嚟嘅咧？3件套其實就係抽油煙機、煮食爐同埋一個咧洗碗或者係嗰個即係碗盅。即係咪碗櫃嘅消毒機？碗櫃嘅嗱，咁仲有你睇下佢睇下佢樓下咧，即係佢成個屋苑嘅呢個屋苑都唔係大嘅，唔算大嘅。咁但係咧佢就好即係好骨子啦。咁啊就去樓下嗰啲嘅綠植啊，成個小區嘅，即係佢去佔高嘅一啲嘅即係一啲特別嘅嗰個做法啊。咁其實都係幾人性化嘅，亦都係幾有即係心機擺落去嘅一個屋苑咯。咁啊，等間可以即係睇下佢，你見到個畫面，你見到其實佢唔錯嘅，佢真係喺個設計上面做得。咁但係你講緊係兩個咁樣嘅價格嘅相對咯。哇，聽落都好正啦，睇到都好正。咁我見到咧有02同03嗰個戶型啊，88平方米係咪啊？咁佢咧3房2廳，咁係南向
連埋個走廊，即係好似同中澳嗰個一樣啦。咁採光嗰度咧就同嗰個首期月供係其實即係就大約幾多錢到啦？如果係呢一個單位嚟講，88啦。其實佢個首期88方個首期咧，佢係講緊88方係15萬左右，係啦，15至16萬左右。咁係佢個 total 嘅價錢就105萬。total 價錢啦，105萬係講人民幣啦。咁所以個首期咧大約係15至16萬左右啦。咁就係月供，即係以30年嘅月供。因為佢月供嗰度咧係點咧？就係佢做到當地自己嘅即係國內銀行嘅按揭啦，就係3厘，係啦，以3厘做呢個按揭。咁所以咧大約就係月供係4000蚊左右，就包埋一個叫做精裝啦。有啲嘅比較即係啲軟裝。咁佢不過咧，佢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就係咧，其實國內有好多發展商咧，即係佢喺嗰個樓盤上面咧都有啲叫做贈送面積嘅，係啦，即係我哋因為香港冇㗎喎呢啲。係啦，贈送面積。咁而點解我今日會同你介紹下呢個嘅即係而家呢個樓盤啦，係啦，咁就因為佢嗰個贈送面積咧係比較誇張嘅。以呢個咧88方108萬嘅呢個嘅呢個單位係啦，咁咧就係02戶型嘅，係啦，02戶型。咁呢個單位咧，佢嘅贈送面積咧係接近30方，即係話咧，你加埋個贈送面積係啦，加埋落去嘅話咧，即係接近成個單位咧，總共本身差唔多成82方，即係話過千尺嘅，千幾尺單位，佢嘅實用率咧，咁係 over 咗100%啦。哦，條數咁計喎，其實即係你181萬送啲，仲送多個差唔多多一間房，其實係啦。哇，正喎呢個位，哇！所以佢好得意咯。所以其實啲即係好多啲朋友或者我哋啲香港、澳門嘅朋友咧，即係有啲佢哋可能未上過去實地睇嘅時候咧，就即係冇呢個概念嘅，即係唔知道原來有送嘅單位喎。咁其實係有啲原因嘅，即係講下少少故事啦，就係佢哋因為咧國內咧佢未要都係好似香港一樣嘅收 stamp duty 㗎嘛。係咪？咁因為其實咧過咗某一個數額，即係譬如過咗let's say 即係嗰個尺，即係嗰個方啊，即係面積個方，過咗某一個數額嘅話咧，即係譬如let's say佢超過咗100方，咁咧佢嗰個 stamp duty 咧就會係收多咗嘅，即係有唔同嘅 percentage。咁其實咧呢個係之前嘅一啲嘅即係嗰啲嘅政策嚟嘅。咁但係因為咧呢個政策咧最近即係政府咧都已經係撤銷咗，咁所以咧而家 stamp duty 都係維係住1.5%嘅，係啦，都1.5% 嚇。咁但係咧就已經冇咗呢個即係話over 咗幾多個方啊，就要可能收到3%係啦，收 double 嘅。咁但係咧，所以發展商通常咧都會係將佢哋嗰個嘅個樓盤啦，就話我會將佢計到咧，就係唔需要你俾多 double 嘅一個 stamp duty，咁佢就喺嗰個單位上面咧就會界咗某一啲部分咧，就嚟做一個贈送單位、贈送面積係啦，贈送面積係啦。所以我哋見到有時咧拉有啲地下咪拉有啲係啊。咁即係香港冇呢啲噶嘛，通常照計埋落去噶嘛。我有聽我哋成日講咧，就係有時話叫做喂3+1房間叫3+1。係啊。係啦，你記唔記得啊？3+1係咩意思？就係其實差唔多，通常一入到門口咧，其實佢4房嚟嘅個單位。咁佢每間房咧，即係佢嗰間房就唔係話真係好大，咁但係咧可以做啲功能房嘅。咁嗰間房基本上都係一個贈送面積。咁所以咧，我哋又叫話其實佢4房我哋叫3+1，即係話有一間房係4間咯。原來講喂，但係個地區算唔算偏遠啊？唔方便㗎，其實。嗱，我想問你啦，咩叫偏遠先？你認為偏遠係咩？即係冇乜配套啊，交通唔方便啊。咁又或者咁講啦，即係嗱。我哋喺香港咧，即係譬如有地鐵係嘛，有地鐵咁啊，譬如咧即係荃灣去
去到中環線嚇，荃灣去到中環，咁算唔算遠咧？咁啊，呢個距離我覺得冇乜感覺喎，唔算冇乜感覺，係啦嗱，呢些由荃灣去中環都唔覺得佢偏遠嘅話咧，我哋而家盛世蓮華咧呢個樓盤嘅位置咧，其實我就俾個概念大家，即係俾個數據。咁佢其實咧叫做都係位於係中山坦洲嘅南邊區啦，即係南區嘅南邊區嘅更南嘅。咁佢啱啱就喺呢都係踩正咧。佢喺坦洲已經本身係黐住呢個珠海嘅啦，係啦，大家排咁黐住嘅，係啦，珠海呢度咧，咁啊坦洲就黐住呢度。咁而盛世蓮華呢個位置咧，佢直頭就係坦洲嘅最邊個位，邊皮個位置最差唔多咧，就係貼住咧同呢個嘅即係珠海嘅交界，係啦。咁而佢咧，如果你話我哋由呢個樓盤嗰度盛世蓮華咧。揸車咧去到珠海拱北口岸咧，其實都係15分鐘，仲近過你荃灣去中環喎。係啦，去珠海啦。咁我哋如果話我哋由經港珠澳啦，港珠澳珠海口岸到啦，跟住由珠海口岸去到翻到去呢個嘅屋苑啦，嚇翻到屋苑啦，其實都係20分鐘嘅車程。咁而係啦，咁呢個你覺得呢個嘅20分鐘嘅車程係算係一個乜嘢嘅位置咧？唔係咁都要揸車嘅即係車程啦。佢就你話即係譬如佢即係交通上面啦，位置就係咁樣咯。咁如果你話交通便利咧，咁就當然啦。我哋如果搭金巴。翻到去珠海口岸，咁你咪即係叫架車咯，即係叫打車咁就20分鐘就翻到嚟啦。都好方便啫，都係。係啦嚇，咁佢個樓盤就暫時咧，佢就未有自己嘅直通巴嘅，係啦，即係佢唔係一個屬於非常之大嘅一個樓盤嚟嘅。咁但係咧，呢個樓盤嘅對面咧，佢有一個係即係。日進星源嘅嗰個樓盤啦，咁嗰度咧其實都係行過對面，係啦，行過對面嘅啫。咁嗰度樓盤咧，亦都會有一啲直通巴返香港嘅，嚇。咁而我哋喺即係盛世蓮華嗰度咧，但係盛世蓮華咧，佢個位置上面亦都係好近呢個即係輕軌咧明珠北站，係啦，輕軌嘅明珠北站。咁佢由呢個屋苑咧行過去咧，只係7-8分鐘，係步行咧，即係行路都係7至8分鐘。咁所以咧，由珠海即係呢個唔係，即係由呢個輕軌嘅明珠北站咧，如果我哋翻去珠海市中心咧，其實佢搭車都係即係10零分鐘就已經直達啦。翻去珠海嘅各個市中心，咁所以其實佢多咧係，尤其是呢個屋苑咧就係多咩？都多澳門人咧會揀嘅。係啦，即係我哋香港或者澳門人會揀。咁尤其是澳門人，因為佢哋可能經呢個屋苑咧，佢哋譬如經明珠北站咧翻澳門翻工，其實佢哋就差唔多都係講緊半個鐘頭內嘅路程，即係我翻到去珠海市中心啊，或者拱北口岸啊，跟住經拱北口岸咧翻入澳門區域、澳門境內，係啦，咁其實可能都係講緊半個鐘頭內嘅事，係啦。咁所以佢哋，但係咧，你係講緊係108萬，但係你係我哋講緊實際咧嗰個面積單位咧，單位面積咧係講緊82方喎，120方喎，即係1300尺左右喎，係啦。即係佢係講緊咁樣嘅性價比喎，咁所以點樣都多咧？係啦，即係都多佢哋珠海人啦，或者係澳門人啦，都會揀呢個屋苑嘅。咁我想問啊，其實咧呢個盛世蓮華家園其實係現樓定係樓花嚟㗎？哦，問得好啦，呢個咧係現樓嚟嘅，咁我哋咧都會俾大家睇到咧，我哋即係畫面上咧都有啲片段啦，係啦，咁就係個現樓嘅實拍。我哋亦都會見到咧，即係我哋陣間會再上多少少咧，除咗實拍咧睇到個屋苑啦，睇到佢啲示範單位啦，咁咧我哋亦都會咧影一影佢，譬如周邊咧都係周邊一啲嘅配套啦，同埋咧其實佢嗰度咧就幾好嘅，其中仲有一個性價比幾好，就因為咧佢周邊嗰度咧仲有
即係兩塊大嘅規劃嘅地嘅，係啦，係屬於政府兩塊大嘅規劃地。咁咧一個咧就會再起商場，另外一個咧其實係會做濕地公園。咁所以佢未來咧，其實你見到佢嗰個嘅潛力咧係有一個 potential 喺度嘅。咦，聽落去唔錯喎。咁其實內地樓嗰個實用率同埋嗰個裝修質素係點樣㗎？會唔會好似香港嗰啲驗樓咧？唔係依度你嗰度又話爆咁樣㗎嘛？即係成日睇少啊呢啲。咁咧其實就你話完全冇呢啲嘅樓盤咧就假嘅嚇，即係一樣啦，即係貨比三家或者就即係十隻手指有長短啦。咁所以點解咧話我哋要即係每一個屋苑咧，其實我哋第一，我哋一定係揀咗啲咧比較質素係 OK 嘅，質素好嘅，亦都係啲咧真係最好似譬如之前講過街景呢啲係真係即係啲係真係頂級嘅靚樓盤嘅。咁當然佢哋嘅用料啦，佢哋嘅即係手工啦，係好有保證，第一就好有保證。咁我哋先至會介紹嘅。咁第二咧就係都係成日講嗰句啦，我哋咧就唔怕你嚟比較嘅，亦都唔怕你親身自己上嚟睇，因為始終你唔係賣波菜啊嘛，啱唔啱啊？咁真係自己親身上嚟睇下，喂你望下，喂原來佢真係咁樣嘅，我哋都會影俾大家睇咧，佢嘅示範單位即係實質係點樣嘅，咁你都會影下啲交標，即係交樓標準咧，佢個樣板房係俾大家睇下咧，其實又係點嘅。咁你話佢係咪即係我唔知大家每一個人嘅標準係點樣啦，咁但係咧，你話即係第一頭先我哋已經講咗啦，即係佢嗰個嘅即係實用率，因為佢有一個贈送面積嘅喺度咧，其實佢個實用率咧，即係以88方呢個3房單位咧，佢就差唔多達到120%。咁咧，而我哋示範單位咧，亦都會即係影俾大家睇咧，即係譬如佢嘅即係交樓標準啦，即係包括佢個指紋門鎖啦，佢啲射燈啦、燈槽啦，即係佢有埋啲廚電啦，有啲灰紋即係有地磚啦嚇。咁其實佢呢啲嘅配套上面呢個精裝嘅配套咧，其實已經具備咗一啲基本嘅電器喺度。咁實你只要咧，即係你添置少少家私，即係買家私，國內買家私，大家都知道咧，香港買翻落嚟啲，香港都買淘寶。咁其實你國內又直接可以喺個廠嗰度咧直接訂翻，其實係都得喎。經濟梗係啦，當然啦，係啦，我哋會好介紹，因為真係係我哋自己用嘅，即係自己有用過嗰啲嘅供應商嘅，即係嗰啲即係裝修公司啊，咁佢哋真係做得幾好嚇，咁同埋價錢真係即係你喺香港買淘寶都要料埋運費同埋師傅安裝啦，係啊，咁但係你喺嗰邊咪直接訂咯嚇，都係就係啲廠我訂翻落嚟，咁所以係經濟嘅，即係性價比真係高嘅，咁你真係叫我拎包或者拖個篋入嚟，其實就入得住噶啦。咁你相比之下，香港嗰啲即係我哋即係香港人真係幾慘㗎，即係你諗買500萬嘅樓，你買幾多尺？即係好聽叫 studio flat 係咪？係啊，即係冇聽叫納米樓啊，200尺啊。即係仲要得80%，仲要實用。冇錯，可能塞5個人已經頂中嗰啲咧。又或者你香港咪有啲都 OK 嘅，可能即係講緊你500-600萬都買到啲300零尺、400尺嘅單位。有咯。可能人哋你依度即係盛世年華，佢可能一個廳已經等於你成間屋啦。係都唔出奇啲樓真係唔識講嘅，都唔知點俾好。但係有樣嘢想問，始終佢係即係內地樓咧，其實香港人買呢啲樓咧要咩條件，會唔會好複雜？嗱，因為咁講，以前咧，又或者係再早少少嘅時間咧，其實係有政策，大家都會俾呢個政策所限住啦，叫做咧係啦，限住嘅，係啦。咁其實呢啲政策係咩咧？如果有啲人就譬如真係仲有啲印象，即係其實都係以前嘅事啦，係啦。有啲人就話有限購，叫做限購。你仲要限購，但係你個人資格仲要半年社保啊，又要個人嘅有稅單證明啊，或者
咁嗰啲時間咧，大家買緊樓咧，其實都係不過啲發展商都會用翻佢哋有辦法嚟到協助啲買家咧，點樣去到真係買到樓嘅嚇。咁但係咧，其實而家呢一啲嘅政策咧已經冇晒㗎啦。咁咧我哋嘅譬如話係我哋嘅即係灣區上面啦，唔同嘅灣區嗱都有好多唔同嘅地區嘅，係咪？即係珠海啊、中山呢啲啊嚇，我哋或者近地，我哋大家都好知道，即係灣區有唔同嘅幾個地區。其實咧已經係冇晒呢一啲嘅限制㗎啦。即係你已經係可以自由嚟買樓，即係譬如話 let's say 我哋自己個 partner，咁大家如果見到我哋頻道咧，都會見到，咦我哋自己 partner 咧都有自己收樓啦，係咪？咁收樓，咁佢自己一個都有成4-5個單位喺上面嘅，咁你諗其實就係第一而家咧，我哋都有解釋過嘅，即係話而家中山咧都係一個比較真係幾低價嘅時間嚟嘅。第二咧就係咧，國內嘅一啲銀行咧都係做緊非常之低嘅利率，去到3厘，去到3厘。咁我哋啱啱自己都有朋友啦，即係我哋通常我哋嘅客戶都係我哋自己啲周邊嘅朋友或者係介紹轉介嘅。咁我哋都會陪住我哋嘅朋友咧，即係譬如佢做咗個臨約之後啊，咁我哋會陪住佢一齊咧去國內嘅銀行啊，即係我哋經常去喺坦洲，經常去就去建行啦，建行就直接咧即刻係開銀行戶口開戶啦，加埋咧攞埋啲即係發展商預備晒所有嘅文件咧，我哋就去做埋按揭，咁都係咧一個下晝一次過搞掂晒嘅一件事，係啦，咁係非常之方便。真係一個下晝，我哋嗰日去，因為佢都係要中午放工先上去啊。咁我哋係上，我哋上都係個零2個鐘內嘅啫嘛，係啦。上到去咁我去到銀行搞，其實係啱啱銀行，即係我哋係去到2個鐘頭左右，係啦，搞晒2個鐘頭左右，就係連開戶，連埋咧即係掉晒啲按揭文件入去，咁啊等佢批核咯。咁好快，係啦，佢好似佢唔使1個月啦，就已經批晒啦，成個按揭都批晒啦。咁係講緊呢個利息係3厘。即係低價，咁佢真係香港人喎，係啦，即係總之你翻工就得㗎啦，你都係嗰啲咯，係啦，咁所以唔錯啊，真係係啊，真係唔錯㗎，真係唔錯㗎。同埋而家咧，我哋一介紹咧，即係盛世年華咧，佢都係做緊啲比較優惠嘅，即係發展商，因為咧佢都仲有少少貨尾，佢做緊清貨，係啦，即係仲有清貨。好有認同啊，你背後嘅貓。即係點樣埋入去喎？講翻呢度先係啦，講翻譬如打翻我盛世年華佢做緊咩優惠咧？清貨優惠咁咧就係嗱，咁我哋即係成日即係推介呢個咧特價房108萬嘅房型啦，係啦，咁我哋就係做緊低首付。咩叫低首付？即係話咧佢做嗰個咧免息。即係免息分期，但係咧，即係話你第一個俾嘅價錢咧，即係第一個俾嘅 deposit 咧，即係只需要俾5萬蚊，係啦，低期即係個首期。咁咧，咁跟住咧，你就其他嗰啲咧就係加翻個。老師你夾啦，我講多次。Nana 幫我餵貓 ，Nana，你幫我餵班 kids 先。首期係咪特價首期5萬蚊？係啦，首期5萬蚊，係啦。咁就係講緊呢個發展商都做緊呢個即係清貨優惠啦。佢有啲單位咧就即係譬如喺某啲座數咧，即係某一棟即係某一座數裏面咧就有啲即係零星單位嘅，都已經唔多噶啦。咁佢就做緊啲特價嘅，咁啊亦都係做緊個低首付，係啦。咁啊頭先個特價咧個單位就108萬，咁啊120方。咁另外佢就係低首嘅就係話首期咧俾5萬蚊就已經可以開始上車啦。咁就月供仲平過租樓喺香港。咁同埋咧就即係而家利率係非常之低咯，係啦。哇，好正喎！哇，真係你睇下畫面，我哋而家睇埋啲畫面，係啦，即係樣板間示範單位，睇下示範單位都應該好吸引。哇！呢啲啱晒啲退休啊，得閒無事，好似我哋啲5、6日上去啊，去下山湖啊，去下食嘢啊，係啦，就有啲珠海、澳門啲朋友啊咁樣，哇諗下都約個時間上嚟睇下都好啊。
冇問題啦。咁而家你預約，我哋仲嗱係我哋自己頻道，即係我哋頻道嘅粉絲朋友仲好有優惠㗎。咁咧，你預約我哋咧，我哋亦都會即係嚟睇樓咧，咁我哋都會送埋你一個珠海山姆嘅一啲嘅禮券俾你啦嚇，購物券係啦。咁順便咧考察下即係呢度嘅附近啦，即係5分鐘，我哋就會去到一個叫做14村商圈，同埋咧佢未來濕地公園嗰個範圍啲配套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即係睇下同埋睇下佢現樓啊，即係 OK 嘅，咁啊真係同大家過嚟食下嘢啦，即係咧了解下嘢嘅地方。諗下佢而家真係咧係。因為咧開始咧，佢唔係淨係中山啊，咁佢其實喺坦洲嚟講，即係最近呢個珠海嘅市中心嘅呢個邊嘅地方。咁咧，佢係一個而家個樓價咧係最差唔多真係幾低嘅一個樓價，同埋佢相對比珠海嘅樓價咧，佢真係平一半咁滯嘅，係啦，平一半咁滯。但係咧，佢個地理位置就啱啱真係喺正珠海市中心，咁。所以咧，其實即係我哋話即係大家過嚟都望下，佢而家開始蓬勃啦，咁多樓盤啦，同埋咧，即係唔係我哋睇到啦，係好多香港人啦、澳門人啦、珠海嘅居民啦，其實佢哋都好中意呢個坦洲呢個地段嘅。咁所以咧，坦洲嘅政府咧，佢而家都係為咗咧去消化同埋咧去真係服務到咧咁大嘅人民嘅流量啊，係啦，咁多樓盤啊，即係呢個同埋人真係多，人多財多，甚至我哋有個朋友啊，就上嚟咧都係睇地鋪啊，好想唔係真係睇樓盤啊，睇地鋪添啊，因為佢覺得人流高啊，人流旺，同埋佢夜晚就算 even 夜晚咧都8、9點時間都有啲即係旺區咧都會塞車。好似旺角喎，直情係。係啦，真係你都想像唔到啊！原來佢個即係個社區面貌真係幾好啊！咁所以咧，政府而家咧就喺度大規模咧嗰個基建咧，同埋咧地下啲渠啦、水啦、天然氣啦、馬路啦就開緊，同埋咧砌緊揼緊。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去咧，有時見到啲路咧都唔係最靚嘅，但係咧佢嚟緊咧，除咗係應該係今年年尾啦，啲路咧好多馬路都會差唔多，有個主要啲馬路咧就會整好嘅。咁同埋咧，佢開始咧嗰個叫咩？嗰啲叫做輕軌啦、地鐵啦，都會橫跨晒咧成個坦洲。咁啊嚟緊係26至到27年咧，佢都會有啲唔同嘅鐵路開通嘅。咁所以咧。佢嚟緊咧，就即係話你喺好快會見到嘅時間咧，即係話你收緊樓嘅時間，其實都會見到，咦？佢連成個嗰個嘅叫做真係咧灣區1小時內嘅生活圈咧，嚟緊都會出現喺坦洲呢個地方。咁所以點解佢個而家嚟講咧個升值潛力就會好啦？因為仲加上而家嗰個銀行嘅利率咧係差唔多未見過咁低啊，3厘。哇，好正啊！嗱，大家咧想了解更多嘅盛世年華嘅家園資訊咧，而家咧下面咧有一個 QR code 數咧，你哋咧就可以去登記翻睇樓團嘅。呢條咧就係個 link 啦，咁同埋係暫時我哋都會係可以 WhatsApp 啊 Jessica 啊，咁可以做翻個登記都得嘅。咁頭嗰10個人咧，就可能有啲特別嘅神秘禮品咧，咁到時至話俾你聽啦。咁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咧，記得咧 subscribe 啦、comment 啦、share 同埋 like 喎。咁咧，我哋今日咧就分享到咁多先，多謝阿 Jessica 今日咧去解答咗我咁多朋友嘅問題啊！啲朋友問咗我嗰啲，唔該記得係掃翻個 QR code 喺度預約唔該晒嚟啦，嗱，可以掃我啦，掃阿希媽又得嘅或者加我哋微信啦，就方便大家同我哋聯絡啦。咁好期待等緊大家嘅回應啦。好啦，咁我哋今集咧係分享到咁多先，我哋下集咧睇下又分享邊個樓盤啦。好啦，繼續跟住我哋啦。好，拜拜。